我哋一路都唔知係推架車出嚟嘅喎，好大啊！有直架車，我行嚟見佢行。而家我哋會去三毛，我已經見到 Sam's Club， 即係我唔係係即係英文嘅三毛嘅名咯，我唔識形容。超大㗎！呢個你可以推啊，媽咪。我唔知呢個咩嚟㗎，媽咪想要我想推翻個麵飯，我都唔知佢想做啲咩，有假飯啦。有呢啲，如果你中意 Elsa 咧，我 recommend 你買咯。Jewelry， 呢啲咧又而家試食緊啲，唔係試飲啲咖啡。呢啲好唔好飲啊？哇！佢應該覺得好飲。哦，佢覺得唔好飲啊 ！Oh no！ 佢覺得唔好飲啊！媽咪已經買咗3樣嘢。嗱，我好 recommend 你買呢個，因為你有排都唔使買棉花嚇，即係超多，有600幾塊㗎。呢度咧就超多棉花棒喎，你有排都唔使買，所以我好 recommend 你買呢2個。不過我唔係好 recommend 你買呢個咯，因為我未試過，唔知好冇我冇 OK 定我唔知啊。嗱，而家媽咪唔決定唔好買嗰個，買呢個，因為輕啲啦。同埋我都 recommend 你哋買呢個，因為超好用㗎，應該就考唔入冇用過。呢個 section 咧，我唔知點解，不過好媽咪仲喺度 shop， 應該好襟啊！媽咪好中意呢個 section， 仲有少少維他命。我呢啲係即係藥成分嘅維他命，佢睇下，又係防脫髮嗰啲啊嗰啲咯。我都 recommend 你買呢個，媽咪啱啱 pick out 咗600幾塊 mask， 100幾就買到啦，好平啊，超好㗎，即係日日做2塊都唔係好邪惡啫，係嘛？媽咪又 make longish season。呢個雖然係貴啲，不過咧好似好用啲喎，我唔知啊，我 recommend 我都唔知啊。仲有啊，呢度好多嘢買，我唔係第一次去三毛，不過咧呢度真係超大，呢個好大嘅呢個三毛。有啲好粉啊，我唔識乜woman 嗰啲護膚品，脫毛，OK， 我唔識咩護膚品同埋脫毛嗰啲，我唔識㗎，所以唔好話我啊。呢個成日都會用，不過唔抵啊呢個。我唔 recommend 你哋買呢個太陽，即係嘢咯。不過真係好唔抵啊！哇呢啲如果你想要你就買啦，我唔識呢啲嘢。佢都會賣日本嘅。喂，有奶龍維他命啊呢度。奶龍維他命啊！如果你想要你唔中意奶龍咧，我 recommend 你啊。喂，有呢啲喎，我唔知咩嚟㗎。總之上面嗰個嘢好得意咯。我哋買咗其實咁多嘢，我而家出咗嚟啦，因為咧，我哋就嚟到尾聲，所以我哋要埋單，有好咁大個位，都俾我坐。我睇到真係踎喺度咯。呢個咧係我墊住，因為坐落呢度好痛咯。呢個我唔係挨住嘅，啱啱擺喺度，即係可以唔好咁逼，擺下落嚟咯。OK 啊，呢個 OK 啊嘛。算啦，先你直排踩過。唔緊要啦。我淨係踩過呢個位。總之咧，買咗好多嘢，特別咧係媽咪啲護膚品，霸晒成個車嘅，就係佢啲護膚品。成座山啊！哇！真係超多嘢，我哋買咗。